講咩嘢？預備咗啲嘢啦。我哋而家咧整啲牛油，用啲牛油咧，跟住炒呢個。試下，我哋諗住憑感覺，應該都冇乜大問題嘅。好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擺落去溶下佢先。我哋而家將啲麵包絲切碎佢先，跟住之後咧就炒佢。哇！佢而家應該係熟咗個狀態，所以好味。係啊，冇錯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好似啲頭髮咁。我哋用咗啲牛油啦，要倒落呢度啦。我哋撈下先，跟住就炒啦，係咪？開咗火，係啊，要炒到脆，聽到啲吱吱喳喳嘅聲音，金黃色啦，有啲效果啦，脆脆地啊！開咗第二個爐咧，溶緊啲白朱古力，倒啲開心果醬啊！哇，好似好正咁喎！之後而家倒白朱古力落去，再炒。呢個係白朱古力炒埋落去。我哋而家咧就整一嚿嚿先，擺喺個碟，整一嚿先，隨心啲。哎呀，冇事冇事。整個糯米糍嘅皮嘅部分係好香啊！係咯，超香喎！而家倒埋啲棉花糖落去，溶，睇下有冇點啲？哇，好似好正咁啊！哇，肥死啊！一段時間有少少溶咗，可能仲要再炒耐啲，落啲奶粉，呢個係全脂奶粉。試下唔係脱脂咩？我哋買咗全脂。嚇？唔係啊，嗰個人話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全脂仲好食啊咁樣。咁即係超肥咯，成嚿嘢。河粉，試下，應該要落幾多咧？我哋再落多啲，係啦，我哋分幾次落多啲，好似深色啲都靚嘅。哇，搞下好似越嚟越少，唔知呢啲可以包到幾多個咧？我哋而家擺喺呢個碟度，等佢冇咁熱。而家整呢個，我哋頭先雪凍完之後，而家攞翻出嚟啦，就猜呢個。整翻一粒波咁樣，跟住咧就攞呢個皮嚟包住佢，我哋喺呢度攞出嚟嘅，咁包住佢，睇會係點咧？係啦，跟住整翻粒波出嚟，哇，好大粒喎，超巨型喎呢個係，跟住再呢度，有冇啲樣？大家覺得似唔似啲樣？都 OK 啦。哇，我哋完成咗2粒啊！我哋睇下入邊係咩點嘅樣，我切開睇下成唔成功先。哇，有少少溶溶地喎，都 OK 啊！我哋仲另外買咗呢個，佢介紹嘅就咁一個皮啦。咁我哋剪開咗一半，咁咧就係咁樣好煙韌嘅。咁我哋等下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咁而家就擺埋呢嚿嘢落去，跟住我諗係咁樣嘅，咁一包，再咁一包，再咁一包，跟住再咁一包，跟住就搓完係咁啦。呢個咧就係雪媚涼皮啦。咁整出嚟咧都好似比較圓形啲咯，唔知味道係點咧？